今日咧我都唔係話遲咗好多，佢原來咧喺上面一路曬太陽一路等我咯，所以我一放低個袋就即刻嚟餵佢啦。係啊，即刻餵你咯，快啲食啦！我梗係記得你啦，你肚餓啊嘛，一定記得啊！好啦，慢慢食。我落去幫你斟水，好在你個水兜冇俾人抌到，因為啱啱我見有清潔工人掃地。好啦，唔阻小白食嘢，乖啊，知唔知啊？小心啊，好肚餓佢，好小心。